係啦，我個後置鏡頭充翻電啦，咁就可以用翻後置鏡頭錄俾你哋睇啦。今次咧呢個咧係 Tom Ford 新出嗰個系列嘅氣墊，咁照舊有個擁抱袋笠住嘅。咁之前我都好中意佢個氣墊啦，係控油啞光嘅。今次呢個咧係油光澤，係俾乾皮用嘅。上次嗰個係俾油皮用嘅。咁今次呢個咧就係更加金噶啦。咁我哇非常中意啦，見到本身想即刻買嘅，咁但係因為我白咗嘅關係啦，咁就冇我個色號，我都等咗一排嘅。咁好啦，就可以同大家試下啦，新嘅。咁咧佢呢個都依然咧都係呢個圓球狀噶啦，咁比較容易啲攞得晒啲粉啦。今日咧可以俾大家睇下咧，我個瑕疵咧依然係比較多，但係淺嘅，容易遮嘅。個鼻呢度損咗啦，係本身係有粒痘痘，但係咧輕輕一刮就損咗啦。皮膚始終都係有啲脆弱啊。攞一次粉喺新嘅咧咁樣落勻一勻，唔係好容易就搞到好厚。俾大家睇下，攞少少就已經可以有好高嘅遮瑕度，同埋大家見到係好亮嘅。打燈嘅關係咧，見到特別亮啦，但係我就咁睇咧，唔會話好令面嗰種嘅。但係遮瑕度啊真係好好，因為我皮膚最近都比較乾嘅關係啦，咁咧我就又見佢出新嘅乾皮粉底咧，我都好開心嘅。咁所以咧特登買嚟用。我呢個係0.6號色，佢個色號咧出得比較多啦，咁就大家可以靠櫃去試，可以買到自己最啱嘅色號。我係中意自然色嘅，即係自己膚色嘅，我唔中意自然偏白。即係多數咧，你去專櫃買粉底，佢都會問你想自然啲啊，定係自然偏白啊咁樣。我都係話買自然啲嘅咁樣。我呢個係自然色嚟嘅，係啦。但係你會見到咧，都比起我條頸咧白少少，因為多數都會預佢粉底會有少少暗嘅範圍嘅。但係就睇佢係搽完即刻暗啊，定係搽完嗰一日先暗啊，同埋暗得醜唔醜樣呢個問題啊。我記得 Tom Ford 佢都唔會暗得好誇張嘅，咁所以依家我呢個係算係啱自己色嘅粉底啦，係啦。因為我今日諗住用膏狀嘅修容，所以咧唔好啦，試色都係唔好用膏狀嘅修容啊。我今日都係用比較少嘅化妝品好啦，我等陣搽多個胭脂好。佢今次新出嘅，佢今季新出嘅，除咗璀璨豔陽系列係咪咁讀啊？我上幾條片有講嘅系列之外咧，佢仲有新出嘅一系列嘅胭脂，非常好用，靚到爆炸。我喺唔喺身邊咧？喺身邊嘅，順手講一講啦。我買咗隻草莓牛奶色，好上色 ，keep 到成日，非常中意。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可以去試下色，好靚。貴係有啲貴，但係胭脂呢啲一個用一世嘅嘢，我覺得買貴啲都冇乜所謂。你如果慳啲嘅話，淨係買呢一個用幾年，我覺得都唔會退潮流嘅呢啲色。係啦，依家就上好咗，可以俾大家睇啦。咁基本上就係咁樣嘅。咁大力啲撳咧，都係冇手指印嘅，俾佢成咗膜之後，係嘛？見得到冇手指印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呢個係非常之即時裝咁上出嚟係好靚嘅粉底嚟嘅。咁等下會補翻條眉啦，跟住補少少眼啦，補埋個嘴啦。咁啊，等下會出門。咁出完一日門之後咧，咁就翻嚟再俾大家睇下嗰個效果如何啦。係啦，咁今晚見啦，拜拜。好啦，翻到嚟啦。咁就同大家講翻先，呢度成個額頭同埋呢半邊面呢，
都唔可以作準嘅，因為我做咗YSL 兵器剪個測試。咁但係咧呢度咧就係真實咧 Tom Ford 個氣剪啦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呢度咧出油咧係好明顯係勁過隔離嘅。咁但係咧呢個係乾皮嘅氣剪，咁我覺得呢個出油量咧都係非常之正常嘅。我都出咗門真係成日㗎啦，咁就可以睇翻啦。呢個出油量啦，跟住但係咧呢度 U 字位呢度係冇乜點出油嘅。咁我係成日都冇補過妝，成日啊，而且咧我係冇定過妝嘅。咁我覺得呢個出油量完全係可以接受啊。咁但係如果你覺得鼻呢邊啊同埋呢邊咧啲脫妝係好難接受嘅話，我覺得咧你稍微用定妝粉定一定妝呢個問題完全係可以解決到㗎啦。咁所以咧係非常之推薦呢個氣剪嘅 Tom Ford 兩個氣剪我都好推介。之前話唔照顧油皮唔照顧乾皮嘅感受，咁依家佢都照顧埋啦。咁推介大家兩款可以根據自己唔同嘅肌膚需求去揀咯。咁但係佢真係好多色啊，但係真係要靠櫃試會好啲。懶得去買嘅人就勤力一次啦咁樣。咁我呢個咧，呢個紅位咧唔係佢遮唔到，而係呢個係甩突嘅，甩突嘅紅位嚟嘅，所以唔可以怪佢，就係咁解啦。咁呢個我拉近啲睇俾大家睇下，佢呢個遮瑕度我覺得非常之唔錯噶啦。呢個社交距離睇咧，佢係非常之唔錯噶啦，keep 得係啦。佢同個胭脂都融合得非常之靚啦。都係 Tom Ford 嘅，係咁，所以咧大家可以睇氣剪嘅時候可以順手睇埋佢胭脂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想睇兵器剪嗰個心得嘅話，可以睇我下一條片，就咁樣啦。拜拜。